係唔係登記住所講嘅年齡人？我靈魂話可能係嘅年齡人，好多人講嘅年齡人，定係令人唔開心嘅年紀？我係咪有女人所講嘅年齡？女人希望我係嘅年紀，對任何人嚟講咁緊要嘅年齡，定係冇人發現得嘅年齡？你其實有咩關係？有個千有咩關係？你嘅真實年齡對你嚟講有咩關係？只要你唔係爭我就爭我，你活唔好只係為咗累積財富而過嚟嘅人生，無論你有嘅少少或者多都要開心。當我哋死咗，我哋冇嘢帶去死後嘅世界，連我哋嘅身份證都會去垃圾桶或者留喺其他人身邊。真正生活嘅樂趣，係唔扮女演員嘅情，放下愛，係原諒嘅能力，而唔使做法官，係